嚟到第20題，佢話 ABCD 係個 rectangle， 就話 AB 咧係3cm，BE 係12cm，CE 係4cm，咁即係 A 即係16cm 啦。咁我問 EF 係幾多？EF 就係呢條邊啦。咁我哋由於我哋係一個 rectangle 嘅關係啦 ，F 咧係 AB 延伸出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嘅 angle DAB 係直角，咁 angle EBF 都係直角。咁由於 DEF 都係條直線啦，呢度我哋有一對嘅平行線，咁所以咧 angle FEB 咧係等於 angle FDA 嘅。咁我哋就有一 pair similar triangle 啦，即係兩個都係直角三角形，然之後又有隻 beta 嘅關係。咁本身我哋可以好似平時咁好快就用 similar triangle 就可以有邊嘅 ratio 噶啦。咁我哋的確都係用嗰個嚟 solve 嘅。咁我哋值得留意嘅咧，其實我哋有一個直角喺度嘅話咧，我哋揾呢個 tangent theta 咧有兩種方法嘅。咁一咧就係 FB 除 EB， 二咧就係 FA 除 DA。咁樣去解讀呢一幅圖咧，都係可以嘅。咁無論你係用邊種方法解讀啦，都會出現到一個式咧，就係咁樣嘅。然之後我哋再化簡一下咯，因為我哋係知道 AD 同埋 BE 嘅，所以我哋就可以寫到呢個咁樣嘅關係。然之後我哋再解咗呢一條equation， 佢就會得到 AF 等於12。個題目就唔係問 AF 係幾多喎。嗱，呢個做 MC 咧就要小心啲啦。咁如果呢個時候計完個12出嚟，就如果就係今日題目冇啦，係啦。如果佢題目俾咗12跟住個圈嘅話咧，咁就唔啱啦，因為題目係問緊 EF 嘅。咁AF 喺呢度，EF 喺呢度，咁 AF 係12，咁BF 就係9啦。咁由於呢一個係一個直角嘛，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用 Pythagoras theorem 咧，就知道呢一個係EF 嘅長度係15啦。